好，我叫漢月玲，我今年6歲。今日我同大家講嘅成語故事叫做井底之蛙。有一日，有一隻住喺黑掹掹井底嘅小青蛙，佢覺得自己住嘅地方係全世界最好㗎喇。然之後有一隻喺大海返嚟嘅海龜經過，佢就話俾青蛙聽，出面嘅大海係好大好靚㗎。哇！出事啦！小青蛙聽完之後佢呆咗啊！佢發現以前見到嘅原來只係自己頭頂上一片好細嘅天空嚟㗎咋。最後小青蛙就好慚愧咁樣耷低頭，就唔再咁自滿啦。青蛙就話：原來我一直就係困住喺個咁細嘅地方㗎。井底之蛙係用嚟形容眼界好細、見識好少，但係又以為自己乜都知嘅眼光。